Hello，大家好，又係我。咁今次繼續有3位觀眾嘅，咁係望唔到佢隻眼㗎，除咗呢一隻之外。係啦，咁就 sell 翻呢啲嘅俾人棄單嘅 Squishy， 好慘，得幾個嘅啫，1、2、3、4、5、6、7、8、9個咧，係啦。首先就 sell 翻呢個嘅豬鼻雞啦，係啦。唔知 focus 完啦，咁你都見到好多痕啦，佢係 full crust full defect 㗎啦，呢條都算大啦係嘛？係好大，好大。咁 sell 翻佢做兩蚊嘅啫，因為佢真係好 soft 好練啦。係啦，嗱，而家開始咧，逢真見到呢3位觀眾咧，就係 sell 嘢㗎啦 ，sell squish 或者 sell 其他嘢㗎啦。咁到呢塊 close 啦定 toast 啦，我唔知啦。咁咧呢一個係發咗黃嘅，係啦。咁佢係好 soft 咯，佢啲醬都好靚啦。佢係未甩過呢啲裝飾嘅，呢度比較硬少啦，唔係硬，係好 soft 啦，真係好 soft 好練咯。sell 翻佢，我呢啲全部都9個半買翻嚟，其實仲有啲係貴少少噶啦。咁呢一個咧係好 soft 啦，咁就 sell 翻佢做3蚊啫，全部都好平咁樣去 sell 翻噶啦。係，跟住到呢一個啦，大家都見到呢度甩皮，呢度 crust。上次 focus 唔到，而家終於可以 focus。呢一度有條大 defect， 跟住呢一度 full crust full defect， 咁佢係好 soft squishy， sell 翻佢做2蚊啫，2蚊，唔超過5蚊啦，唔係超過5蚊，唔超過10蚊啦，係全部都唔係太都唔超過10蚊啦，係啊。咁到呢一個 cupcake 啦，咁佢係有磁貼咧，佢係咁嘅。佢有啲氣出嘅，唔知點解啦。咁呢一度個 cream 係啊，個 cream 係甩咗嘅，所以我唔知點解咧，冇個 cream 冇嘢塞住係會噴氣啦。我覺得幾好玩啦，佢係好 soft 啦，有少少香味啦，係好 soft 啦，好練啊，係啦。咁係啦，咁 sell 翻佢做。我10蚊就買翻嚟啦，咁而家4蚊 sell 翻出去，4蚊，3至4蚊，3蚊至4蚊啦，係啦，想要就出啦。跟住到呢個啦，1蚊，佢咧唔好意思有啲草嘅，跟住佢係 full crust 啦，隻眼嗰啲眼 full crust full defect 㗎啦，啲面珠燈啊嘴啊全部靚，但係好奇怪嘅喎，就係呢啲就係眼啦、嘴啦，同埋呢一度係 full crust 嘅喎。嗰個成個泵咧就係有少少甩皮同埋 air bubble 嘅啫。咁其他咧係 no crust no defect， 我就唔知點解咧呢一度呢幾笪，即係就係表情係有 crust 同埋 defect， 即係 full 晒 crust 啦。但我真係唔明白點解個泵係 no crust no defect 㗎啦。咁係啦，有啲神奇啊！係啊，佢少少回彈力嘅。而家 sell 翻佢做1蚊嘅啫，1蚊。係啊，佢有少少硬地，但係佢硬得嚟又好軟喎。咁係有少少 squishy 啊，即係少少回彈力啦。係啦，1蚊。跟住到呢一個啦，唉，甩咗2片嘅奇異果啦，跟住呢度咧甩晒啲醬啦，呢度生產問題啦，呢個生產問題 air bubble 啊，跟住咧，跟住就係呢一個啦，佢係 soft 地嘅，係好 soft 啦，唔 squishy 嘅，佢係呢一度係好多 crust，都唔算好多嘅。係啊，佢個級係啦，有呢個啦，咁佢個紙係冇咗㗎啦，好 soft 啦，我15買翻嚟嘅，咁而家就3蚊咁樣 sell 啦，3蚊，唉，3蚊 sell 翻出去，咁樣，係啦，之後咧就到呢一個，唔係呢個我食嘅
sell 翻出嚟。咁呢一個啦，冬甩啦，藍色嘅，佢都 OK squishy 啊，佢係好 soft 好好攣啊，係 OK squishy 啊，好攣。係啦，唔好意思，係啦，唔好意思啊。咁呢個好 soft 啊，都算 squishy OK squishy 啊。咁呢度係呢一度爛，呢個好爛咗啦，呢個無啦啦爛咗喎，係啦，爛咗 crash。呢一度都有，係啦，之後呢一啲粒粒咧唔使理嘅，係佢係做得好真啦，呢一度，係啦，不過佢係好 soft 啦 ，OK squishy 啦，所以 sell 翻佢做，我買翻嚟，唉，4蚊啫，4蚊咋，好 soft 好 squishy 啊，4蚊至3蚊啦，咪算啦4蚊啦，係啦，之後到呢個馬卡龍啦，佢係呢一度得兩條 defect 啊，呢度有幾條 crest 同埋 defect 啦，跟住呢啲全部都係甩皮，全部都係甩皮嚟㗎咋，呢度2笪 crest 啦，跟住呢啲全部甩皮㗎咋，大家睇下，睇到冇？係啦，全部甩皮嚟嘅，佢哋好 soft 好 squishy 啊，係啦，好 soft 好 squishy。佢唔係 Café嗰個嘅馬卡龍啦，係啦，而家就4蚊咁樣 sell 翻出去啦，4蚊咋，係咯，跟住就有一個啦，就8蚊咁樣 sell 嘅，係啦，得一個先係超過5蚊嘅啫，得一個係超過5蚊，就呢個，佢係好 soft 好好攣咯，不過呢度甩咗。呢度甩啦，呢度甩啦，係啦，咁係啦，係啊，唔好意思啦，係啦，咁我係20蚊買翻嚟㗎啦，呢啲碎通常都會甩㗎啦，係啦，20蚊啦，而家20蚊買翻嚟，而家就8蚊咁樣平 sell 啦。係啦，咁佢個真係好 soft 啦，OK squishy 嘅，好好攣啊真係，8蚊而家係啦，今次就 sell 住咁多先啦，下集再見，拜拜。